好多人話買我身後呢個樓盤嘅人咧，都係人傻錢多啊！竟然咧用萬幾接近2萬蚊嘅價錢咧買坦洲啊！咁講真啊，呢個問題咧，可能好多人都理解唔到啊！竟然用珠海嘅價錢買坦洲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坦洲嘅豪宅啊，佳景康城呢度做一個深度嘅測評，到底呢個樓盤佢憑咩嘢賣到坦洲最貴嘅價錢？有咩優勢同埋劣勢？咁啊，到底買呢個樓盤嘅人咧，到底佢哋係點諗嘅？適合咩人群咧？今日咧就嚟到現場呢度做一個全方位嘅測評。咁睇完呢個視頻咧，你就知道呢個樓盤到底啱唔啱你啦。咁首先嚟講下佳景康城佢嘅地理位置啦，佢係位於中山坦洲鎮嘅康明路。咁啊，雖然話佢係位於坦洲啊，但係咧佢同珠海咧就係隔咗一條馬路嘅，對面咧就係華發未來匯啦，同埋珠海嘅萬科城。同珠海咧可以講就係一路之隔嘅啫，隔咗大概係200-300米嘅距離。咁去到山寶會員店啊，講緊揸車亦都係5分鐘嘅啫。咁佳景康城咧，佢係一共分5期嚟開發啦。喺我身後嘅呢個咧就係佢嘅3期啦。咁最早嘅1期嘅話咧，交樓啊都有14年嘅時間啦。咁依家賣緊嘅話咧係有佢嘅3期啦，同埋我身後嘅呢個4期嘅。佢依家賣緊嘅嗰個8棟4期嘅話咧，交樓要去到明年嘅年底，亦即係話1年半之後，用萬幾蚊嘅價錢買坦洲，而且咧你仲要等成年幾嘅時間。到底係咪買呢個樓盤嘅客人咧，佢哋都冇做足功課咧，定係話真係呢個樓盤咁好咧？嗱，咁佳景康城咧，佢本身分5期開發啦，1期同埋2期咧入住率咧都有去到8-9成噶啦。咁樓下嗰啲商鋪咧，基本上都係開滿晒嘅。咁依家3期樓下嘅商鋪咧，亦都比較多啊，便利店啊。包括我身後嘅麥當勞啊、正豐魚啊，同埋呢個川菜、湖南菜咧都係有嘅。咁啊，亦都係比較多大型嘅餐飲啦。咁其實咧，佳景康城去到珠海咧，亦都十分之方便啦。咁啊，樓下咧亦都有班香港嘅直通巴士啦，喺屋企樓下咧就可以坐巴士直通班香港太子荃灣同埋尖沙咀噶啦。咁喺我右手邊呢度咧就可以直接開車啦，去到珠海嘅人民西路啊。咁可以話雖然話住喺坦洲啊，但係佢出門咧都係珠海噶啦。嗱，講真啊，依家大部分坦洲嘅樓盤咧，近珠海啊，都係賣1萬蚊左右嘅啫。咁啊，坦洲依家所有嘅樓盤咧，賣緊嘅價錢咧，係從最低7000零蚊到依家我身後最貴嘅呢度19000幾嘅。咁最貴同埋最平差價咧，竟然去到將近12000蚊啊！如果單我哋從價格方面嚟講嘅話咧，呢個樓盤咧真係唔佔咩優勢啊！但係咧，你睇佢小區嘅整體嘅佈局啊，包括佢嘅物業啊，同埋佢嘅戶型咧。用材用料、裝修標準喺坦洲咧，你可能真係揾唔到第二個嘅。咁佳景康城咧，佢都有自帶嘅會所啦，同埋室內、室外嘅泳池嘅。咁屋企一落樓咧，就係一個大型嘅會所啦。咁我覺得有幾點唔好嘅話咧，就係第一個佢嘅4期交樓時間啦，確實係比較長嘅。咁啊，之前賣嘅9棟10棟咧，就今年年底交樓，不過咧已經係全部賣晒㗎啦。佳景康城佢嘅4期咧，亦都係起一棟賣一棟嘅。咁依家通過鏡頭咧，你可以睇到啊，成個佳景康城4期咧，佢只係起咗6棟樓嘅啫。但係咧，佢4期咧總共咧係有26棟樓嘅。咁亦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佢4期咧仲有20棟樓咧仲係未起嘅。咁所以話佢嘅工期嘅時間咧，亦都係比較長啊！你住咗入去咧，可能到時仲有啲灰塵啊，仲有啲噪音咁樣嘅影響噶。所以咧，呢個咧亦都係最大一個你到時入住一個問題嘅。咁第二個啊，佳景康城咧，佢本身啊就樓下嘅商鋪都係有嘅，但係咧你如果要想喺啲大型嘅商場咧，就要去到1-2公里之外嘅坦洲嘅優悅城啦，或者係去到山寶會員店嘅。咁啊揸車雖然話5分鐘啊，但係咧如果樓下有嘅話咧，就會更加方便啦。咁佳景康城咧，佢本身啊都係呢種2棟樓或者3棟樓並聯嘅呢種建築風格嘅。咁換句話嚟講咧，你如果2-3棟樓中間戶嘅話咧，採光咧會受到一定影響嘅。咁所以話咧，如果你係買中間戶嘅話咧，建議咧你去到現場嗰度啊，實地睇下佢嘅採光到底係點先好入手嘅。咁依家佳景康城咧在售嘅話咧係有佢嘅3期啦、14棟啦，咁面積段嘅話咧有133平方、139平方同埋144平方嘅，都係以呢啲3房同埋4房為主啦。咁3期嘅話咧，佢個價錢咧係最貴嘅，折後最平咧都要去到18000幾，甚至乎19000嘅單價，咁接近2萬嘅單價。講真喺珠海咧真係好多樓盤有得揀啦。咁如果話你要性價比高少少嘅話咧，其實依家4期賣緊嘅話咧有89平方嘅3房2廁啦。有105平方嘅3房2廁同埋118平方嘅4房2廁嘅。咁到底佳景康城佢點解賣得咁貴咧？其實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咧就係佢有3高，第一個高嘅話咧就係佢個樓盤品質啦。即係整體咧，佢都係採用呢啲白兔牌嘅呢啲外牆嘅瓷磚去打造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個裝修標準啦。咁佳景康城咧，佢係
所有嘅用材用料咧都係做晒公示嘅，包括佢用嘅係杜拉格斯嘅瓷磚啦，包括有杜拉維特嘅呢啲衛浴啦，同埋基本上都係一啲名牌嘅呢裝修材料嘅。咁第三個咧就係佢嘅物業啦。雖然話佢開發嘅樓盤唔係好多，但係佢整體嘅物業嚟講咧，管理十分之到位嘅。包括你喺小區入邊行咧，係完全發現唔到垃圾嘅。咁啊，一期嘅話咧，到依家交樓14年咧，就係最好嘅驗證啦。咁依家4期賣緊嘅話咧，就單價係15,500到16,500之間啦。咁3期嘅物業費咧係2.8蚊啦，4期嘅物業費咧係3蚊嘅。咁啊，對比3期同埋4期，到底應該揀邊個咧？依家我哋嚟咗一個詳細分析啦。咁3期咧亦都有一個問題啦，亦即係佢嘅地下車庫咧只有1層啊。咁雖然話3期咧2018年交樓到依家咧都有8年嘅時間啦，但係咧8年嘅時間咧，成個樓盤咧佢係冇收過1分錢嘅地下停車位嘅。咁啊，一戶業主咧有2個停車位咧都係可以俾你免費使用嘅。但係咧佢嘅地下車庫咧只有1層啊。咁換句話嚟講咧，當佳景康城3期嘅樓賣晒之後咧，可能佢嘅車位咧亦都係比較緊張啦。咁啊，如果喺呢個問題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就去4期呢度咧會更加好，因為4期咧佢係有2層嘅地下車庫啦。咁啊，都係超過1比1嘅呢個車位配比㗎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話擔心呢個車位嘅配比問題啦。咁佳景康城佢嘅內部品質到底係點咧？可能我哋要跟住鏡頭去現場實地了解下啦。咁依家咧我哋就上到嚟佳景康城嘅呢個會所啦，可以睇到咧佢嘅健身器材咧都係比較豐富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係呢度嘅業主嘅話咧，我仲可以幫你攞到最平嘅價錢添。咁啊，依家你亦都係比較多人喺度做 gym 啦，同埋健身啊。咁啊，佳景康城咧，佢樓下嘅會所咧係除咗話有呢啲健身器材啦，仲有室外同埋室內嘅呢啲泳池咧都係有嘅。整體嘅氛圍咧都係比較好啦。咁啊，如果係1年嘅話咧，就1680；如果係2年嘅話咧，最平咧就1900幾咧都可以嘅。咁啊，樓下咧呢度咧就係室內嘅恆溫泳池啦，對出邊咧仲有一個室外嘅泳池嘅。咁室外嘅泳池咧就係每年咧大概開3個月左右嘅時間啦。咁啊，整體咧佢呢度嘅環境咧亦都係比較市正嘅。咁啊，入邊咧都會帶呢個冷氣位啦。咁啊，除咗呢啲舉重啊、跑步機啊，整體嘅設施咧亦都係比較完善嘅，亦都喺我哋3期同埋4期中間呢個位置嘅。OK， 咁睇完會所之後咧，我哋依家實地去3期同埋4期佢嘅園林同埋房間睇下佢個格局到底靚唔靚仔。咁 OK， 依家咧我哋就喺佳景康城3期嘅呢個園林啦。整體咧佢都係人車分流噶，咁喺呢度散步啊，同埋你喺呢度玩手機啊，都唔需要話擔心安全嘅問題嘅。咁整體咧園林都係打理得非常之企理啦。咁3期咧亦都可以睇到個入住率咧都比較高，都基本上係去到8-9成噶啦。咁啊，小區咧佢整體咧亦都係2018年最早交樓嘅，咁亦都係分棟交樓啦。咁啊，14棟嘅樓王咧，亦都係今年啊2026年嘅3月交樓啊。咁我可以睇到啦，其實成個佳景康城咧，佢嘅1樓咧係冇做任何嘅住戶啊，都係做呢啲4.5米到5米嘅呢個挑空大堂啦。咁啊，入到嚟架空層嘅話咧，佢仲有業主嘅休息區啦，係俾到大家平時落樓啊、散步啊之餘咧，亦都係比較方便啲嘅。咁啊，小區整體嘅呢個1樓嘅大堂咧，亦都係自帶冷氣嘅。入到嚟咧，呢個水晶燈啊，包括佢嘅負1樓咧，亦都係雙大堂嘅呢個設計嘅。OK， 咁我哋依家撳電梯啦，落1樓嗰度睇下佢嘅地下車庫先。佢呢度咧，整體都係以2梯3戶啊，或者係2梯4戶為主啊。咁依家佳景康城3期嘅話咧，佢都係按照每一戶業主啊，有2個停車位咧，俾到大家使用嘅。咁啊，負1樓咧，亦都係有個大堂啦，亦都係帶埋呢個冷氣嘅。咁啊，出到嚟咧，亦都係一個感應嘅門啦，行到呢度咧，門係直接打開噶啦。咁啊，成個車庫咧，睇起身8年嘅時間打理得咧，亦都係比較企理嘅。咁 OK， 我哋再上去樓上嗰度睇下佢嘅戶型係點樣嘅。咁啊，依家我哋咧喺佳景康城嘅樓王啊14棟啊，咁啊負1層咧就係佢嘅地下車庫啦。我哋依家去5樓嘅交樓樣板間呢度睇下。咁我哋出到嚟咧就可以睇到啦，佢呢度咧係分佈咗2梯3戶嘅。呢一戶咧就係133平方嘅3+1嘅單位啦。而且咧呢一戶咧係獨門獨戶嘅。另外呢2戶咧都係4房嘅單位，呢個咧就139平方4房2衛啦。呢一戶咧就係144平方嘅4房3衛嘅戶型。咁其實佳景康城佢貴係貴喺邊咧？其實入嚟到睇到佢嘅裝修標準咧，可能你就明白啦。
所有嘅裝修標準嘅標示咧都係晒呢度啦，包括佢嘅櫥櫃咧用嘅係德國嘅柏麗啦，廚電用嘅係西門子啊，包括淨水器、涼霸都係用嘅係松下嘅，玻璃趟門咧用嘅係呢個飛派嘅。另外咧，佳景康城佢所有嘅瓷磚啦，嗱呢度都有公示嘅，佢嘅瓷磚用嘅咧係意大利嘅杜格拉斯嘅瓷磚啦，咁包括佢嘅門咧都係用中國一線品牌啦，奧創嘅呢個實木門嘅，包括呢個智能門鎖啊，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啊，包括佢嘅衛浴啊，各方面咧，亦都係用杜拉維特嘅品牌啦，包括杜拉維特嘅馬桶啊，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啊，整體咧都係用國外或者係國內嘅一線品牌啦。呢個推拉門咧用嘅咧都係 YKK 嘅。咁呢個143平方咧2梯3戶啦。望出去咧，南北個園林咧都可以望到，包括佢樓下嘅呢個瀑布水景啦。咁佳景康城咧，依家我哋係睇緊呢個係3期啦，整體都係人車分流嘅。特別提下佢嘅層高咧係有3.05米嘅，咁裝修咗之後咧都有2.9米咁上下噶啦。啊，整體嘅空間佈局咧亦都十分合理，戶型咧係四四正正啦。佳景康城整體咧都係配埋呢個大金嘅中央冷氣啦，而且佢嘅門頭咧都係做到頂噶啦。咁需要提到一點咧，係佢個交樓標準咧用嘅油漆啊，都係美國 PPG 環保嘅大師漆嚟嘅。呢度3期14棟嘅話咧，其實交樓咧亦都係3月份先交樓嘅，整體咧亦都冇咩味嘅。咁啊，所以用材用料咧其實都係好關鍵嘅。咁依家我身後呢個位置咧就係佳景康城3期嘅呢個南門啦，咁佢同4期咧就係隔咗一條馬路嘅啫。咁啊，幼兒園啊同埋小學咧，其實都喺4期嘅隔離啊，都係目送式嘅返學啦。咁其實3期同埋4期最大嘅唔同係咩咧？就係3期咧佢只有1層嘅地下車庫。咁啊，如果你到時整體佢車位要賣嘅話咧，可能車位就比較緊張少少啦。咁另外咧，差別最大嘅咧，除咗價錢之外咧，就係佢嘅樓齡啦。因為佳景康城咧最早交樓咧就係24棟、23棟同埋佢嘅9棟10棟啦。2018年交樓嘅。咁對比4期嘅話咧，係今年年底交樓啊。咁3期同埋4期咧兩個小區啊，相差9年嘅樓齡，你會點揀咧？咁最後咧，我都係做咗一份佳景康城3期同埋4期一個詳細資料啦，包括佢嘅優缺點測評啊，同埋佢嘅不利因素等等嘅。包括開發商嘅底價，俾到大家去做參考嘅。咁佳景康城佢到底係適合咩人群過嚟呢度買呢？嗱，咁之前咧，其實我都問過幾位成交過嘅業主啦。依家佢哋咧其實都住咗有好幾年嘅時間啦。咁我問過佢哋啦，其實佢哋最大嘅一個感觸係點咧？住喺呢度咧，其實整體嘅物業啊，包括佢嘅質量啊，整體住戶嘅素質咧，亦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啊，位置咧亦都比較近珠海啦。咁簡單嚟講咧，佢哋咧亦都係為一個品質而埋單嘅。咁你哋會唔會又為咗品質而買佳景康城咧？可以喺評論區講下你哋嘅睇法嘅。OK， 今日測評視頻咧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